太叻仔啦！之前出停車場，俾個防撞欄解開咗，而家就要縫翻埋一齊。作為一個專業嘅整車師傅，一定要飲杯咖啡開始。係咯，拆咗落嚟啦，搞咗大輪啦，啲叉子好多叉子，好多螺絲仔，拆咗嚟啦，跟住又將呢度後面加膠 weld 埋佢，焊埋一齊，跟住拍翻呢啲燈落去，拍翻落去，跟住掛翻上去，搞掂。咁啊，揾啲碌嘢加熱加熱少少個底，跟住咧就揾條膠條，壓落去，加啲膠落去，然後咧再喺呢度炒嗰啲一條條嗰啲攝落去呢支嘢度，兩支跟住懟落去，咁樣吉落去，跟住溶啦，跟住佢就會埋咗口啦。就係唔好超過籠喎，唔好出界喎，外邊睇到嘅。跟住然後就喺呢個位啦，跟住就多出嚟剪斷咗啦一陣。之後就係要搞外邊咯，不過今日冇乜時間。